我哋佛山間公司咧就已經定落嚟，依家喺度裝修緊啦。嗱，今日咧我哋又翻到嚟江門呢邊，我哋嘅公司啦。舊公司啦，而家。講實話嚇，呢度咧我哋花咗好多心血落去，而且我哋喺呢度咧亦都創造咗好多奇蹟，亦都創造咗好多我哋自己真係想做嘅嘢。講實話嚇，搬過去咧個心咧真係有少少唔捨得，但係為咗更好嘅發展，我哋都係一定要做出選擇，係咪？冇錯。阿發你點睇？我希望一切順利咯，好嘛？順利啊！你尋晚一翻到呢度嘅情況下，你睇住呢個倉喺度沉默嗰時候，我已經知道你好唔捨得呢個倉。但係咧，人要往高處走，好嘛？仲有就係有啲直播間啲有啲評論區嗰啲鋼精咧就喺度我啦哦，又話呢樣又執笠啦，收水啦，我一下我反手我就你盼啲我好唔得嘅咩係嘛？我喬遷係喜事，喜事，盼啲我好唔得嘅咩？冇錯。冇先。冇。嗱，我哋咧呢幾日咧就留喺江門清貨嗬。如果將呢度嘅貨清晒咧，就唔使搬得咁辛苦啦。清完之後咧，我哋咧該執嘅就執，該搬嘅就搬啦嚇。大概咧20日左右咧，我哋就會搬上新公司啦。冇錯。希望大家多啲鼓勵嚇，多講好話嚇，多交朋友嚇，少啲去講嗰啲唔好聽嘅話，等到人哋難受係咪？多啲正能量，少啲負能量。大家萍水相逢，我都希望你好㗎。係嘅。但係咁就大家一齊期待啦，嗬！冇鬧人啦，再鬧人我哋阿發都打。